想食啲咩咁啊？嚟個酸菜大腸啦，豬大腸賣晒啦喎，不如嚟個鐵板生腸咧，爽脆大咬喎。咩係生腸啊？豬嘅輸卵管啊嘛嚇。咁特別嘅部位，不如嚟個湯咧。我哋呢度啲湯煲燉足4-5粒鐘嘅喎。咁啲咩湯嚟㗎？紫河車啊嘛嚇，係唔係嗰味嘢啊？一係整個雞雜咧，勝瓜炒雞雜都好有鑊氣，好食嘅喎。哦，仲有雞子，整煲雞子嘅話都幾補下嘅喎。老細，咩係雞子啊？雞仔係話雞睾丸啊嘛嚇。又真係幾補下喎，咁不如整個鹹酸菜炒牛歡喜啦，仲脆口過生腸喎，依家仲剩翻少少，仲可以炒埋碟嘅。老細，介唔介意問一問牛歡喜又係咩家伙嚟嘅咧？牛歡喜啊，公牛插座，公牛插座。